还有几次疯过，还期待着那个，但是压力很多，才承认我要寂寞。越过越拒绝放低的我，正在努力放低的我，同月光，同日光，无限个，变一个将一生撑得更多。我不嬲都好喜欢啊，安仔唱歌。佢個聲線啦，同埋或者佢以前唱過嘅歌曲咧，都係我自己好喜歡啊！咁所以喺我一諗起要 duet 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就諗到你。我今次喺呢個 MV 裏面咧，哇！我今日啊飾演走寶啊，哇！你冇走寶啊？哇！好嘢喎！係啊，你冇走寶，我係做 bartender， 我仲有一個 look 咧，陣間會出場，你冇見過。我揸的士，你揸的士都应该几好睇喎。我揸的士，我谂好多人上我车啦，定我今日就做一个失意嘅人啫。总之导演就话一嚟，你就好失意，因为只歌其实系讲紧两个男人啦，佢对于自己嘅任何嘅态度啊、睇法都好唔同，出发都好唔同，遇到嘅际遇都好唔同。咁我就系一个比较于沉郁同埋唔开心嘅人，咁啊遇到你嘅走步咧，就令到我咧就即係令到呢個世界更加 colorful。專業玩波師。如果講錄音咧，我記得有一個得意嘅趣事啦。因為錄音嘅時間咧，我係唔係好想兩個一齊。第一次一齊試嘅時間咧，就喺阿傑仔屋企個洗手間嗰度試音。點解要喺洗手間呢？因為當時你話個回音咧靚啲。咁我食完你煮嘅嘢之後咧，我就佢叫我入嚟，咁我咪唱咯。但我又覺得喺個洗手間度唱咧，啲空曠嘅聲音。係啊，你屋企阿姐姐喺度咧，我覺得佢即係唔知點。即係唔使喺錄音室，即係放嗰啲 delay 嗰啲、嗰啲 echo 嗰啲啊。有真係幾好。我驚你姐姐報警嘅，唔知啊？兩個人走入個廁所度喺度嗌嚟嗌去咁。